好啊，咁我哋又開放俾台下嘅朋友去提問啦，或者表達意見啦。大家有冇啲咩嘅問題或者意見，就住嗰個藥物嘅資助方面？啊，咁咧就我身邊呢個就係我太太，咁我本身亦都係一個胃同埋肝有腫瘤嘅誒患者，咁咧我太太亦都係一個早期肺癌嘅患者嚟，咁咧喺舊年咧，我哋亦都同阿陳偉傑先生咧一齊咧，同埋我太太咧，同埋醫和我太太嘅醫生，就腫瘤科醫生鄭志堅醫生一齊喺立法會咧，同阿陳議員咧一齊開咗個記招。咁咧就今日咧，我就有啲問題啊，想問一問政府嘅代表啊，崔俊明總藥劑師咧，醫管局嘅啊，咁咧就我想問一問就係話咧，我哋舊年咧就有提問過一樣就係話術後嘅免疫治療嘅治療咧，咁就係例如好似我太太咁，佢都係做緊呢個咁嘅治療嘅。咁咧我哋阿鄭醫生咧都提供咗好多嘅數據，即係臨床數據咧，就話如果用呢隻藥咧，係可以令到嗰個肺癌嘅患者嘅復發機會係好低嘅。咁咧，我哋就係其實就好希望咧喺呢個免疫治療呢個咁嘅藥物方面咧，係納入去呢個安全網嗰度。咁咧好開心咧，就係當時嘅收到嘅即係回響，就係話政府咧係會去考慮呢一個咁嘅訴求。但係咧到現在為止，呢一隻藥我哋都仲要係需要自費嘅，就每3個星期咧就要吊一針。咁呢一個咧係療程咧都要去到成10幾針一個療程嘅。啊，咁咧如果我哋作為一個病患者嘅家人咧，呢一個咁嘅治療嘅費用咧，都係會令到我哋有一個壓力嘅。咁咧如果可以嘅話，我哋真係好希望政府能夠早啲將呢隻藥物入咗去個藥物名冊，去呢個安全網嗰度，咁令到我哋啲病者嘅家人咧，同埋病者咧嗰個壓力唔好咁大啊！咁呢個係我哋去懇切咁樣去求政府去幫我哋啲咁嘅病友去做呢樣嘢。再者就係話，我哋亦都知道政府依家因為個財赤嘅問題，個資源嘅分配都會係有一定嘅困難。但係希望咧，經過我哋呢個關注日咧，咁希望能夠政府咧再重新去考慮呢一個咁嘅訴求啊。咁咧就真係頭先阿陳議員咧，我同我太太咧都有同佢打招呼咧，佢都有應承咗就話佢會盡量同我哋去爭取呢一樣咧，真係好多謝佢。
咁咧亦都希望就係醫管局嘅總藥劑師崔先生咧，都幫一幫我哋。好，唔該你哋。多謝問題多謝兩位。嗱，免疫治療咧，其實而家多咗好多嘅新嘅適應症㗎啦，即係由以往即係肺癌乳癌，而家多咗好多新嘅適應症。首先講咗安全網先啦，即係你頭先提到話，可唔可以盡快將免疫治療呢隻藥物去引入安全網嚇？咁頭先我都提到啦，入咗安全網之後咧，就中產咧都會受惠多啲嘅嚇。咁即係以往安全網個門檻好高㗎嘛，係咪？門檻高嘅意思即係話受惠唔係好多人，因為而家發覺中產都有啲俾唔起啊嘛，咁所以安全網都會擴大，令到中產都可以受惠多啲同埋資助多啲。好啦，第二樣嘢要分開嚟講嘅咁點樣令到呢個免疫治療呢隻藥或者而家就未必係一隻嘅，可能幾隻可以納入呢個安全網咧？其實醫管局係會睇嗰個，當然安全性係擺第一位先啦。咁一般嚟講，安全第一啦咁療效同埋成本效益，我哋擺成本效益係最後嘅。咁當然衛生署藥物辦公室藥物嘅註冊咧，唯一唔睇咧就成本效益嘅係啊，應該係啦。安全有安全性啦、有效性同埋呢個品質品質即係生產嗰陣時啲品質或者個廠房係咪合乎標準，生產啲藥係咪合乎品質咁第四樣就成本效益咧，就俾咗醫管局睇嘅因為醫管局係用公帑，同埋我哋真係覺得係真係合乎成本效益咧，就會擺落去係啦。咁你話點樣合乎成本效益咧？我哋唔會睇一個醫生嘅意見嘅，我哋會多個醫生嘅，我哋有啲專家小組，即係腫瘤科有啲專家小組咧一齊俾意見當然啦，嗰個醫生都會考慮嘅即係任何意見我哋都會考慮，包括你頭先講啲意見所以病人、醫生或者市民嘅意見我哋都會考慮。不過我哋會整體嚟講咯，同埋而家我哋會加埋一啲叫做 health economist，即係我哋嘅健康經濟學家去分析係咪合乎成本效益。記住合乎成本效益唔係齋講嘅，即係唔係我哋計下條數，1000蚊就貴，100蚊就平，即係唔係咁樣意思。我哋要計下條數去減少入院嗰個生活質素係咪提高就真係要揾呢啲人去計條數嘅。點都好啦，其實點樣最快引入將你頭先講嗰啲免疫治療可能多過幾隻㗎未必一隻，係引入去安全網咧就增加競爭。所以咧，我哋會考慮埋即係唔同，即係經過一家，希望因為如果大家都有睇到一啲報道啦就係內地有好多免疫治療嘅藥物嘅，唔淨止係西方國家，內地都有嘅咁所以增加競爭咧，就最快將呢啲免疫治療引入去呢個安全網嘅。所以醫管局會做呢樣嘢第一，第二就而家唔係自費嘅有啲病人咁政府其實都有提到嘅其實都盡量減少啲病人將來要自費咯就算入唔到都好啦，自費都盡量減少，或者去資助佢哋，明唔明啊？呢個就政府答呢個，我係醫管局嚟嘅